最後學習耶穌獻上嘅態度。經文話俾我哋聽，耶穌對門徒咁講：要收嘅莊稼多，做工嘅人少，所以你哋要求莊稼嘅主差遣做工嘅人出去收佢嘅莊稼。第三個回應係好重要嘅，被差出去意味住講緊你要獻上，你要犧牲。耶穌睇到人嘅需要，憐憫佢哋。耶穌憐憫人，於是佢行動。所以同樣地，佢今日去呼召跟隨佢嘅門徒都係一樣。當你哋睇到呢啲莊稼嘅時候，你唔好就咁睇到，你要去聽到主差你出去收呢啲嘅莊稼。所以宣教嘅工作、福音嘅工作、使命嘅工作，唔係一個人兩個人做。我哋成日都會諗，年青人暑假有時間，年青人做啦。其實唔係㗎。親愛弟兄姊妹，你返緊工，你有14日假以上嘅請舉手。以上，你返工，你有年假有14日以上嘅請舉手。你直頭暑假都得喎，係咪？即係話14日裏面，其實你係可以攞幾日時間去到做宣教。記唔記得11月新加坡個團隊嚟宣教啊？嚟到做 training， 嚟到做服侍啊？其實佢哋好簡單㗎咋，攞1日假，星期5嚟咗香港做服侍，禮拜6做服侍，禮拜日崇拜完之後，夜晚就返新加坡，然之後第二日繼續工作。其實佢哋都有做緊宣教工，所以佢哋1年去7次、8次宣教。其實我哋願唔願意用我哋嘅生命裏面一啲嘅假期，去少1次旅行？可能你已經 plan 新年又去，復活節又去，聖誕又去，1年3次旅行裏面，我將其中1次嘅其中嘅幾日去奉獻俾我哋嘅主，去到做宣教呢？或者你真係唔得嘅，你好多顧慮嘅，我哋喺香港嘅裏面有冇嘢係我哋可以做得到嘅呢？獻上唔代表一種犧牲嘅態度，獻上反而係問我哋可以將我哋所擁有嘅點樣俾主去到使用。我哋唔使覺得，我哋冇咗個假期，但係其實你會發覺，當我哋好似擺上咗個假期，你有冇考慮上帝換嚟俾你嘅得着會更多呢？羅馬書12章1節話俾我聽，所以弟兄們一齊讀嘅話，1、2、3請。所以弟兄們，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，將身體獻上，當作活祭，是聖潔的，是神所喜悅的。你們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當然的。係啊，每個獻上犧牲可能涉及到時間，可能涉及到舒適圈、金錢，但換另一個角度係我哋將我哋所擁有嘅獻翻俾主。我哋嘅時間、我哋嘅恩賜、我哋嘅專業、我哋生命嘅經驗、我哋嘅青春，甚至乎我哋嘅不足，我哋都獻俾我哋嘅神。所以今次呢個宣教嘅旅程，絕對唔係一個人可以完成得到嘅 mission， 而係成間教會嘅弟兄姊妹一齊去支持。有弟兄姊妹做前線，去到做請假、放低工作，踏上宣教嘅路程。有弟兄姊妹願意用金錢奉獻，包括咗你哋參加黑板印語，包括咗你哋冇參加黑板印語，但係都願意俾錢參加黑板印語，或者直接俾現金去到支持呢一個嘅宣教，包括教我哋跳讚美操，包括為我哋禱告，包括去統籌、去到安排、去到計劃，甚至乎當地嘅教會，佢哋款待我哋，佢哋接待我哋，照顧我哋，每一個看似好微小，但係都係不可或缺嘅一部分。親愛弟兄姊妹，請靜哥哥去咗邊啊？對唔住，請對唔住啊。其實真係，當我哋去 mission 嘅時候，點解心裏邊會咁多嘅感動？因為睇到神好多工作喺人嘅生命裏面，佢哋改變，佢哋成長，呢個係真嘅。你可以聽多啲佢哋嘅故事。有時環境係越嚟越艱難，對於佢哋嚟講，佢哋都諗緊應該要點樣做。但我睇到嘅係佢哋憐憫啦，佢哋仍然願意去做啦。佢哋真係願意去犧牲，去到擺上，佢哋繼續去到做呢一個咁堅持，去到做呢一個嘅方面嘅工作，值得我哋學習。心裏邊好傷痛，但我知道我哋所做到嘅有限，只能夠去到禱告。今日我邀請我哋嘅屯門新生命堂嘅弟兄姊妹，從香港出發，做好我哋香港嘅根基。將來我哋有機會唔單止短宣呢，
你點知道將來會唔會有一個喺度被差出去做長宣，好似傅昌達牧師一樣，去到做長期宣教嘅人呢？你唔知，你永遠都唔會知道。但係一定要從最少嘅開始。你有冇睇到耶穌所睇到嘅？所以你願意去。你有冇睇到耶穌所睇到你？所以你憐憫。甚至乎你有冇耶穌嗰種獻上嘅心？我哋一齊同心嘅祈禱。主，我哋禱告，福音嘅使命唔係淨係上一代完成咗之後就交俾下一代，唔係要等到上一輩退休咗落嚟，下一代先接棒。正如詩篇145篇話俾我聽，這一代要對那一代頌讚你嘅作為，佢哋要傳揚你嘅大能。其實係每一代都有佢嘅責任、使命同埋佢嗰個崗位。所以我哋今日祈禱嘅係唔係要淨係學嗰個方法，係要學習耶穌你自己。你成為我哋嘅榜樣，你首先走出去，離開你嘅舒適圈，你憐憫人，你睇到人嘅需要，你學習甘心去獻上你嘅生命，即使你最後你都係覺得好難。如果你話如果可以嘅話，拎走你個苦杯添，甚至乎你都係咁講，但係你最終願意順服，按住神嘅意思去做。所以今日我哋去做 mission， 我哋做宣教，幫助我哋憐憫人，幫助我哋勇敢去行出去傳，幫助我哋勇敢去到話俾人聽我係基督徒，幫助我哋勇敢嘅去到犧牲可能時間啦，可能係我哋嘅專業啦，可能係我哋嘅技巧啦，可能係我哋嘅愛心啦，甚至乎可能我哋一啲嘅奉獻。主，我哋都紀念為到我哋所參與嘅幾個教會，求主你守望佢哋，佢哋喺掙扎當中，喺艱難嘅裏面，甚至我哋都唔知道我哋仲可以跑幾多次，去佢哋嗰度交流幾多次。但我祈禱嘅係為佢哋禱告守望，因為我哋睇到佢哋嘅心，即使佢哋喺患難裏面，喺艱難裏面，佢哋仍然為佢哋嘅國家去祈禱，為佢哋嘅政府去守望。神啊，我哋唔要帶住一個仇恨去到咒詛，而係我哋要帶住祝福，同樣地祝福我哋所愛嘅我哋所愛嘅弟兄姊妹，我哋所親愛嘅國內嘅教會，每一個教會，佢哋嘅弟兄姊妹，佢哋嘅牧者，祝福我哋嘅國家，讓嗰個地方福音要遍地開花，讓福音要喺個地方帶嚟生命嘅改變，帶嚟福音嘅轉化，唔係人嘅手段，唔係流血嘅革命，而係福音耶穌基督愛嘅大能進到喺人嘅生命嘅當中。呢個係我哋今日我哋所要學習要去面對嘅事情。求主帶領我哋，亦都幫助我哋，聽我哋禱告，奉耶穌嘅名求一齊講阿們。所以明年希望繼續安排得到我哋嘅宣教，菲律賓啊，國內啊，成日都想安排日本，不過安排唔到。成日都想，不過禱告啦。如果你話我有啲錢去台灣都得嘅，咁去台灣可以安排去台灣，讓我哋教會都係一個宣教嘅教會。過去我哋冇能力做㗎，我哋感謝神，今日我哋可以做啦。一齊同你隔離講嘛，我哋可以做啦。我哋終於有能力可以行遠啲啦，係咪？所以唔使擔心，8月之後我哋做好多方面嘅工作嘅，聖誕節又嚟啦，所以我哋又可以加油。我哋有少少好快嘅報告咯嘛，時間嘅關係。